大家好，我係 Ray。Icon 實飲喺曼谷係算係一個 iconic 嘅商場。咁今集介紹一個項目咧，係同 Icon 實飲咧同一條街。今集咧嚟到醒士連發展商一個剛剛開賣嘅樓花盤 Love Jananakorn。剛剛喺 Sales Gallery 拍咗3個嘅示範單位啦，嗰度實在太多人啦。咁我而家就去咗呢間餐廳或者 cafe 啦，咁嚟拍一拍呢個基本資料。首先我哋數數項目嘅基本資料啦。咁第一點，項目係屬於河邊嘅項目啦，咁即係話部分嘅單位咧可以望到一啲河景啦，亦都可以望到煙花啦。第二點，本身嗰個項目咧塊地咧都幾大嘅，接近7厘，咁即係比起其他市中心入邊嘅項目咧2-3厘咧係比較大1倍或者2倍。第三點，項目同 Icon 實飲咧係同一條街嘅，咁所以去 Icon 實飲咧都係方便嘅。第四點，項目係屬於 Pet Friendly 嘅單位啦，有部分嘅樓層咧可以養小寵物。第五點，講到樓價都係喺呢一區咧都算係比較經濟嘅。咁我呢個樓價咧我稍後再講。咁我哋一陣咧會睇3個嘅示範單位啦。咁第一個示範單位會係1房31平方米，咁第二個會係60平方米嘅2房2廁啦。咁亦都有一個 loft 嘅單位嘅26平方米1房。咁一陣咧個街拍，我會喺項目行出嚟大街，咁拍一拍周邊嘅環境會係點啦。項目而家係樓花期啦，咁項目完成咧會係2029年，大約係 Q2、Q3 左右。我先放啲基本資料上熒光幕，大家參考一下。其他細節咧我哋慢慢再講。咁我哋而家出發。第一個示範單位我哋睇31平方米1房單位嚟嘅，司令高度咧最高點會係2.55米。咁呢個項目咧嘅樓價咧已經係包咗家私、電器、窗簾、床褥都包埋嘅，可以話係拎包入住啦。咁我哋睇大門，我哋入嚟啦，一入嚟咧就已經係一個廚房嘅空間啦。咁右手邊咧會係上下櫥櫃嘅，會有
鞋櫃會喺呢度啦。咁雪櫃嘅位置咧會喺呢邊嘅，洗衣機嘅位置會放喺屋入邊啦。所有嘢都係正正常常㗎啦。咁嗰個儲物空間唔算話太大啦，即係北京嘅31平方米。咁所有呢啲升盤啊、龍頭啊、電磁爐咧，嗰個抽煙機都係包齊。咁當然啦，呢個櫥櫃亦都係包咗啦。咁嗰個空間都幾闊嘅，呢個廚房。佢亦都有玻璃放咗3個嘅，物料都係可以，都係可以。咁再入嚟啦，呢個就係客廳啦。咁客廳放到一張小型嘅2人餐台啦，2張椅啦，個空間大致上咁樣。2人嘅梳化啦，咁出邊會係露台啦。露台嗰個深度咧，大約係2隻半嘅階磚啦。咁 compressor 咧放咗喺上邊，個露台都算係闊落嘅，闊落嘅。咁我哋入嚟睡房啦。睡房呢張係5尺床，唔係喎，呢張係6尺床嚟嘅，6尺床。3邊落床係輕鬆嘅，有一隻嘅床頭櫃啦。跟住呢一度咧，會係放咗一張嘅工作台啦，或者一張梳妝台咁樣咯。衣櫃會喺呢邊，窗夠大嘅，推出去。床頭櫃啦，你見我行得輕鬆嘅。咁個洗手間咧有2隻門啦，一隻門就係房間入嚟啦，咁另一隻門咧會係出到去廚房嘅。咁嗰個洗手間個空間大喎，比正常都大啲。個沖涼位大喎，咁當然有浴屏啦。第二個示範單我哋睇60平方米2房2廁嘅單位嚟嘅，司令高度咧一樣係2.55米。咁我哋大門入嚟啦，咁右手邊咧會係一個鞋櫃啦，鞋櫃咧，個鞋櫃都算係深喎，個鞋櫃深嘅。咁一個開放式廚房啦，左手邊咧會係一個 master bedroom 啦，咁右手邊會係一個客房啦，洗手間會喺呢邊，我哋慢慢再睇。咁我哋先睇呢個廚房先啦。咁個廚房咧個樓架咧，亦都係包埋呢個 island 嘅。呢個 island 已經係包咗啦，有啲櫃放嘢啦。咁同埋同一房嘅特別之處咧，就係呢個爐頭。個爐頭咧會係4個頭嘅，係啦。廚櫃都已經包咗啦。咁洗衣機位置、雪櫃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再睇呢邊啦。餐台會喺呢度啦。咁我哋先睇呢邊先。咁呢度咧會係一個睇電視嘅空間啦。空間都大嘅，唔細嘅，60平方米，同埋呢個積咧，全部都係四四方方嘅，好四方嘅，咁樣咯。大致上嗰個空間咁大致上咁樣。咁後邊咧會係呢邊開呢邊露台啦，窗就可以接近話落地玻璃啦。咁有3幅嘅。一打開咧就會開陽嘅3幅，露台嘅深度咧亦都係2隻半嘅階磚，啲沙放咗喺呢邊。
啲物料都係重身嘅，都幾好。我哋呢邊咧會係一張4人嘅餐台啦，4張椅啦。算係呢張台都算係長嘅啦，都算係長。咁呢啲位置、呢啲通道全部都係好長，全部都係好長。我哋身後邊咧有一個 master bedroom。頭先嗰個一房嗰個房間當然大啲啦。三邊落床嘅空間咧，仲要多啲先。咁呢度嗰個空間係 OK 嘅。咁呢個會係衣櫃啦，衣櫃會放喺呢邊。呢張係6尺床啦，可以放到2隻嘅床頭櫃啦。窗同頭先嗰個一房係一樣嘅。你見到呢度仲係比較仲要輕鬆啲添。咁衣櫃嘅位置喺度啦，有張梳妝台啦。咁後邊係一個套廁啦，係啦。咁空間都係 OK 嘅，唔細。咁我哋睇另一邊個客房。客房個空間都係 OK 嘅，唔細嘅，唔細嘅。呢張亦都係6尺床，唔係5尺床，6尺床，係啦。咁呢度嗰個衣櫃會喺呢邊啦。床頭櫃有2隻嘅，窗一樣大，咁梳妝台嘅位置，衣櫃啦會喺呢邊，咁洗手間咧係有2道門嘅，咁通去廚房啦，一隻就可以入房啦。客廁都係闊落嘅，咁所以話呢個積咧係非常之好嘅，有60平方米，房又大，廳又大，連洗手間都大嘅。咁我哋睇睇呢邊，呢個廳。第3個示範單位，我哋會睇雙層 loft 嘅單位，26平方米一房嘅單位，司令高度咧最高點咧會係4.7米。咁我哋大門入嚟啦，已經係一個廚房嘅空間啦。咁左手邊有一個吊櫃啦，有個鞋櫃喺呢度啦，鞋櫃呢度。咁上下嘅櫥櫃啦，都係正正常常啦，跟頭先嗰個一房嘅櫥櫃都係差唔多噶啦。咁洗衣機位置喺呢度啦，雪櫃嘅位置會喺呢度啦。呢個通道係闊落嘅，都係闊落嘅，係啦，闊落嘅。咁會有趟門啦。咁嗰個洗手間咧會喺呢邊。反而呢個洗手間比頭先嗰2個示範單位咧比較細少少嚇，咁都係可以嘅。個空間大致上咁樣啦。咁我哋入嚟客廳嘅空間啦，客廳空間係大嘅，係啦。呢度放到一張2人嘅餐台啦，呢張餐台比較大少少添啲，大少少嘅。咁2人嘅梳化啦，睇電視嘅空間啦，呢度都係闊落嘅。咁後邊呢度應該都可以做一張工作台都冇問題，都仲有啲空間喺度，係啦。
咁頭先講過啦，司令高度咧會係4.7米啦。咁呢隻窗咧亦都係差唔多係置頂㗎啦。咁個採光度都唔需要擔心，係啦。咁呢度會係露台啦。咁個露台嗰啲 compressor 放晒喺上邊㗎啦。咁個空間都唔係話太大啦，唔係太大啦。咁亦都係2隻半嘅階磚啦。咁我右手邊咧會係樓梯上去2樓㗎啦。同埋樓梯，我成日都講樓梯，我都幾注重嘅，因為呢隻樓梯咧有時啲級咧會比較短啲，即係個深度唔夠。咁呢隻咧都係深度係夠嘅，深度係夠嘅。上到嚟2樓啦，咁2樓嗰係個睡房嚟嘅。咁呢張係6尺床，3邊落床係可以嘅，輕鬆嘅。咁2隻嘅床頭櫃啦，衣櫃會喺呢邊。咁佢而家做咗隻趟門式嘅衣櫃啦。咁呢度有啲層架啦，呢房佢放到都算係輕鬆嘅呢度，係啦。咁加上我而家好似我企喺呢度咁樣望翻出去咧，成個廳咧個空間感咧係好十足嘅。咁我而家身處喺 Love Jananakorn 嘅項目嘅銷售部啦。項目嗰個大廈咧，亦都係喺前面咧將會起噶啦。咁我哋出入口出嚟咧，會見到一條大馬路啦。咁呢條叫做 Jananakorn 嘅大馬路啦。咁有6條線嘅。咁如果喺左手邊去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到匹攬省啦。咁即係可以去到 Terminal 21嘅匹攬省嗰個商場。右手邊呢一邊咧，可以會去到 Icon Siam 噶啦，係啦。咁我頭先啱啱食個雞飯咧，喺呢邊咧，喺項目嘅左手邊咧，有個雞飯咧係幾好食嘅。咁佢啲雞咧應該叫做走地雞啊。咁嗰個雞飯咧係好食嘅，係好好食嘅。我行過嚟睇睇啦。咁呢啲都係一啲大戶嚟嘅，呢啲屋。咁行過嚟嗰雞飯，即係都唔使1分鐘啦。呢個雞飯真係好食，不過佢而家都收檔啦。呢個雞飯啦，咁呢個雞飯好正㗎。頭先係同阿媽傾過偈啊。咁佢呢一間店咧就已經開咗50年㗎啦。咁即係話呢一區咧都已經有50年嘅歷史啦。咁大家都會睇到係好多排屋喺呢條街啦。咁算係一啲老，即係比較老啲嘅區啦。咁同埋咧呢度咧有好多排屋啦，大家都睇到啦。咁嗰啲地鋪咧都好多食店嘅，好多食店喺對面啊，呢一條街啊亦都有啊。咁我哋繼續行，咁嘗試行過一間咖啡店啦。咁沿途咧都有啲嘢睇嘅。咁同埋咧呢一度咧，即係項目喺呢一邊啦。咁對面咧有2棟大廈啦，個 Chapter 嘅 condo 啦。咁呢一邊咧有條巷㗎，咁我可以入去嘅。咁都條巷咧比較窄嘅，我相信係1部車嘅出入口咁樣咯。咁呢一度咧都有客戶問啊，咁呢一塊地即係會唔會賣啊？咁樣我都分析過嘅，咁我稍後再講。OK，咁我哋呢度就係項目啦。咁我哋向住呢邊方向咧就去 Icon Siam啦。我哋一直行先。同埋咧呢個項目係即係距離 Icon Siam或者距離 BTS 站咧比較遠嘅。咁可以咁講啦，比較遠啦。咁步行都係可以嘅。
咁但係大家都唔需要擔心話遠會係咪唔方便咁，因為咧項目咧佢係有提供 shuttle bus，咁去兩笪地方。咁第一笪地方咧就去 Icon 實驗嘅商場啦。咁第二笪地方咧會去到 BTS 嗰個叫做公吞布利嗰個車站嘅。咁呢啲都係一啲老牌嘅地方嚟㗎啦，啲窄巷咁樣啦。咁有啲食店啦，呢度啲食店好多嘅，咁兩邊都係㗎啦。咁同埋咧夜晚咧，佢有啲小販喺度添嘅。呢啲都係啲窄巷啦，有7-11喺對面，有啲咖啡店啦，有啲小販。同埋呢條街都幾好行嘅，幾闊落嘅。呢度亦都係7-11啦。咁呢度係Chapter 啦。咁呢度大行叫 Chapter 啦。啲礦道嚟嘅。有啲食店小販都有好多㗎啦。夜晚仲要多，呢度有間廟啦。咁行到嚟呢一度咧，呢一度都有啲嘢講嘅。咁呢一度咧起緊大約6棟嘅政府大樓。咁呢個政府大樓咧係好大嘅一個 headquarter 嚟嘅。咁我稍後再講。你食店啦，你按摩店啦。項目嗰個周邊環境咧都係大致上咁樣嘅。咁有啲排屋條路有6條線幾闊落嘅。咁兩邊多數都係排屋啦。咁你同埋睇到咧，周邊咧都唔算係話太多礦道嘅。咁我唯一呢個礦道咧，咁我之前都已經係介紹過㗎，係屬於 AP 發展商啦。咁就嚟起好㗎啦。咁呢個項目咧，我都有2個客買咗。咁個環境大致上係咁樣啦，係一個民生區咁啦。咁我而家嚟到呢一個一個 community mall 啦。咁有啲咖啡有啲食店會係喺度啦。呢個行過嚟，大約我相信都係大約6-7分鐘都有啦。如果都係嗰句啦，如果去 Icon 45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坐項目嘅 shuttle bus，咁向住呢個方向去行。咁如果再有興趣想知多啲呢一附近嘅咧，就可以參考翻呢一個項目嗰一集EP 幾多咧？我打翻上去熒光幕大致上嗰個街牌咧，我打到呢度。咁一場嚟到呢個商場，咁我都飲杯咖啡啦，喺度坐下啦。因為頭先行過去都熱咁我就揀咗呢間咖啡啦。咁入去睇下先。我太太已經喺入邊嘅啦，應該見到我太太啦。買咖啡，嗰個咖啡店都幾靚喎，都幾靚。啲咖啡飲。有咩平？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咁我有啲有嘢食嘅，有咖啡啦，環境都幾好啊，有啲蛋糕添。咁我就坐喺度坐一陣先，嘆下冷氣先。呢個咖啡店咧有個露台咧，咁個露台咧我頭先都睇過嘅，係啦。咁我哋頭先啱啱經過咧，我咪話有個政府嘅大廈群嘅，咁大約有6棟啦，咁已經係開始起緊㗎啦，開始起緊㗎。咁前面嗰2棟高樓咧，頭先嗰個 chapter 嗰個項目啦。
政府大樓已經起緊㗎啦。睇睇 BTS 地圖，項目最近嘅 BTS 站棍盾布利，這個站本身亦是交匯處。坐金線坐一個站可以去到จันทนคร，即係 Icon 實驗，向實驗方向出發。坐3個站可以去到聖 Louis、昌倫士、沙拿訂。呢3個站呢係泰國金融中心。沙拿訂同士隆亦都係兩鐵交匯處。去左手邊的話呢，屈文幹就係唐人街；右手邊坐一個站隆片利，即係 One Bangkok。坐3個站去到蜀紅 Rit， 即係亞屬地區。沙拿訂唔落車嘅話呢，坐2個站就可以去到實驗。轉線向右手邊行1個站呢，就可以去到切隆，即係四面佛 Central World。再去的話呢，可以去到龐蓬，即係 Emporium、M Quartier 同埋最新M Sphere 商場。去機場的話，喺實驗坐2個站去到帕亞提，轉線機場快線，坐7個站可以去到國際機場。講講 Love จันทนคร，醒士列發展商最新樓花項目剛剛開賣，預計2029年第2季或者第3季呢就交樓㗎啦。項目位置同屬 Icon 實驗商場、大馬路、จันทนคร，周邊環境民生為主，地道小食、小店豐富。項目標榜湄南河河景同埋 pet friendly 可養寵物，距離 BTS Icon 實驗會有距離嘅，咁大約1.7公里左右，咁步行係可以嘅，需要20分鐘。不過項目提供 shuttle bus 去 BTS 站、棍盾布利同埋 Icon 實驗商場，唔需要擔心出入困難。項目樓高45層，分 A 同 B 棟。A 棟高樓嚟嘅，咁總數1069戶，咁泊車比率咧47%。泊車比其他抗島咧係多嘅。項目概念以度假感覺為主，咁有2個泳池，分別喺7樓同埋37樓。其他設施、健身室、工作室會喺38樓。大廈北面望2棟 Chapter 抗島，冇單位。東面單位最靚景觀，180度直望湄南河，可以望向 Asiatique。大時大節咧 ，Asiatique 會放煙花。咁南邊嘅單位一樣有河景。咁亦都可以睇到煙花嘅。西面望向จันทนคร大馬路，景觀開揚。今集主要想講3點。第一點，有客戶查詢項目南邊隔離嘅平房將來會唔會起高樓呢？我唔敢講嘅，咁相信發展商都唔能夠100% 保證。咁但係我分析隔離咧只得一條窄巷，有平房，有大戶，有8層嘅矮樓，業權分散。咁收購業權起高樓嘅機會咧，相信一定有困難。第二點，周邊發展近年加快，未起 Icon 實驗商場之前咧，最出名就係半島酒店，抗島就有 The River， 周邊未被發展商重視。但係有 Icon 實驗之後咧 ，BTS 金線發展商投資多咗，抗島順序有 Chapter、Icon 實驗隔離嘅 Magnolia 頂級項目，近3年再有3個抗島落戶。剛剛入伙嘅醒士列嘅 Flow 項目 ，AP 有2個抗島，今年年尾入伙，樓花開賣嗰陣時咧，超火爆嘅 Rhythm จันทนคร Iconic 同 Live จันทนครสาทร，但係呢3個項目共通點係唔貼湄南河河邊。今集 Love 對正湄南河，難得河景嘅項目，可見發展商收地困難。第3點，啱啱講到抗島發展，政府大廈亦都落戶呢一區，咁唔係單一棟政府大廈。係政府群，總共有6棟，部分部門係管理整個泰國嘅，唔係淨係服務曼谷。按階級係最高級部門嘅 headquarter， 預計有7000公務員上班。政府大廈群體街拍嘅時候咧，可以見到已經興建中。大廈群部門暫時知道有。最後樓價啦，咁項目樓價配備家私、電器、窗簾、床褥，可以話拎包入住。本身想講開盤 VVIP 價特別經濟，最平100K 每平，但係拍片當日咧同經理傾過，話項目泰國額同埋外國額加埋咧已經賣出大約350伙㗎啦。咁 VVIP 價咧已經做完，而家樓價最平117K 每平方起，咁恭喜 VVIP 期間入手嘅客戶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呢度，希望大家鍾意，歡迎 subscribe 俾 like，多多支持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